如果你係一個建築工人，而又冇呢個相關嘅專業牌照嘅時候咧，反而咧你會可能有好多係員工方面有嘅福利㗎。咁有一位陳先生咧，佢自己咧就係做咗呢個電工咧係好多年㗎。咁對電嚟講咧就非常專業啦。但係咧佢係冇牌照嘅喎。咁有一間公司咧，好多時一有 project 嘅時候咧，都會係要求咧佢係幫佢做呢個電工㗎。而且咧公司又註明啦，俾佢呢個薪金嘅時候咧，都係會用1099呢個方式咧，就係出俾佢嘅。咁佢亦係咁樣咧做咗好幾年嘅時間喎。咁有一次咧就係受咗重傷嘅，佢跌咗落嚟之後咧，腰部受傷咧就變咗係返唔到工啦。但係佢自己咧又冇呢一個健康嘅保險啦。咁喺咁嘅情況咧，佢就同呢個僱主咧就係商量啦。咁老細咧就係話佢因為咧就係用1099嘅方式出糧啦，咁變咗老細就認為咧呢個唔係屬於員工方面，所以佢係冇呢個工傷嘅保障嘅。咁陳生現在就非常彷徨啦，因為佢又病咗又返唔到工嘅時候，咁又冇收入，咁佢應該點算呢？你係咪想知道結局呢？記得聽到最後啦！如果你係有類似嘅案例，或者係有法律嘅疑問，可以喺下邊留 comment 俾我，增長你嘅法律知識、法律常識。我係 Hannah 梁律師，法律係非常之複雜嘅，我會用我嘅經驗嚟為你解答每一樣嘅法律問題。咁如果你係自僱人士嘅時候咧，咁到底僱主係有啲咩嘢控制權嘅咧？咁原來咧你係自僱人士嘅話咧，你係非常自由嘅喎。咁變咗公司係唔可以規定你嘅上班時間啦，又唔可以話你要做啲咩工種啦。總之佢係俾咗一個 project 俾你之後咧，就係隨你自己咧，就係喺適當嘅情候咧做好咧，同埋喺呢個 deadline 之前咧交到俾公司咧就係可以噶啦。咁所以咧你個自由性係好大嘅。咁你係唔需要話喺個工作嘅地點啊、工作嘅方式啊、工作嘅用具上面咧，你都係全部有呢個自由選擇嘅。咁如果一個公司咧對一個自僱嘅人士咧喺佢工作嘅地點啊、方式啊同埋時間上面咧都係有好多限制嘅話，咁會唔會呢個人係變咗係一個員工呢？咁原來咧喺加州法例嚟講咧，如果公司嘅控制權係非常之大嘅話咧，咁係好有可能性呢間公司咧其實係錯誤咁樣將呢一個員工咧分類成為一個自僱人士嘅。咁其實佢應該咧就係一個公司嘅員工咧，係有全部員工嘅福利㗎。如果僱主咧就係要求一個自僱嘅人士咧到某一個地點工作嘅時候，咁係咪等於咧咁佢就自動就會轉為係一個員工而唔係一個自僱嘅人士咧？咁我哋首先咧就要睇下啦，咁係個性質方面啦，要分析一下咧個發生嘅經過啦。咁譬如咧，如果咧有一位係做廣告嘅人士啦，咁佢係一個顧問形式，咁而個僱主咧亦係希望佢能夠每一個星期咧都嚟開一次會啦，俾下佢一啲嘅資料啊，同埋報道一下咧，到底呢個廣告嘅成功性係幾多咧？咁嘅時候咧，雖然佢係指定佢每一個禮拜咧都要嚟開一次會喎，咁但係咧唔等於咧呢一位做廣告嘅人士咧就自動變為一個員工㗎。咁所以咧有好多時我哋睇呢個工作嘅地點啊，或者係佢嘅時間啊、性質等等咧，係其中嘅因素啦。但係唔等於咧就係會全部咧都會決定到底呢一個工作嘅人士嘅正式嘅身份㗎。咁所以咧喺好似咁樣嘅例子嚟講咧，呢一位咧仍然都係自僱人士，而唔係算一個係員工嘅。咁如果個僱主嘅控制權係好大嘅時候咧，咁係好有可能嘅喎。咁我哋譬如咧俾一個例子咧，就係做呢個推銷啊或者 sales 嘅人士啦。咁佢哋咧好多時咧就係要去同啲顧客係聯絡啦、打電話啦，去喺佢哋嘅商店嗰度咧探訪啊，睇下佢哋有啲咩需要啊咁。咁好多時咧都係話將呢啲 sales 咧真係當為係一個自僱嘅人士㗎。咁即係話佢哋能夠推銷到幾多嘅時候咧，咁佢都係攞一份佣金㗎。咁但係咧好多時候咧，如果僱主嘅控制力係太大嘅話咧，即係話咧佢需要佢規定要打電話到邊一個商號啦，幾時一定要
出去啦，同埋咧佢一定要按時間係上班，就算佢係冇呢個約會嘅時候咧，咁佢都要坐喺個 office 嗰度咧係聽電話啊，等其他嘅客戶嚟揾佢嘅話咧，咁如果呢個控制力咁大嘅話咧，咁喺呢個例子裏邊咧，咁呢一個工人咧就係應該係有呢個 W2 啦，同埋擁有一啲全部工人應該有嘅福利㗎。如果一位自僱嘅人士咧，其實佢嘅工種咧同埋工作方面咧，都係應該係一個僱員嘅。咁到底佢可唔可以咧，就係要求佢嘅僱主咧係改變將佢分類成為一個員工嘅咧？咁咧佢係可以嘅，因為好多時咧，譬如喺間公司啦，如果佢請一個係聽電話嘅人士咧，有時候咧公司都會話咧，我哋係出一個1099俾你嘅啫。咁而且你自己咧都係願意喎。咁但係你做開之後咧，就發覺咧，其實你嘅工種方面咧，應該咧都係一個員工嘅。咁而且咧，如果你係員工嘅時候咧，有好多呢啲員工嘅保障你可以得到㗎。咁而你係同僱主係商量嘅時候咧，咁僱主當然咧就係可以自願咧就係將你改翻成為一個員工嘅身份，咁然後出糧嘅時候咧就係按照翻 W2 啦，咁嚟俾薪水俾你㗎。嗱，咁如果咧係自僱人士嘅時候，到底佢有冇呢一個超時啊、OT 啊，或者係 break time 啊等等嘅保障嘅咧？嗱，咁如果真正係自僱人士嘅時候咧，你係冇呢一啲工人上面嘅保障㗎。咁所以好多時咧有啲工人咧，如果自己發覺咧係有錯誤被區分成為自僱嘅人士啦，咁佢哋係想係變為翻一個員工咧，就係因為佢係員工嘅時候咧，就可以有呢一個 OT 啦、超時嘅工資啦，或者係有呢一個員工嘅福利啊等等咧嘅保障嘅。自僱人士咧就係冇呢個 OT 或者我哋叫加班費嘅呢個項目啦。咁到底佢哋會唔會被濫用嘅咧？嗱，咁有時咧真係會有發生㗎。咁好似譬如你講到啦，一位記者嘅話啦，譬如佢出去採訪啦，有時佢真係唔可以離開嘅喎。咁而且採訪呢一段新聞嘅時候，有時就要喺個新聞場地咧係10幾個小時咧都要喺度等嘅。嗱，咁因為咧好多呢啲都係編為係一個自僱嘅人士啦。咁但係咧，如果喺某個情況，即係話佢嘅俾佢嘅薪水啊，或者佢嘅公司嘅要求啊，同埋睇下公司嘅控制權係幾大力嘅話咧，咁樣有機會咧呢一種工作咧都係應該係一個員工啊。咁即係話咧，佢應該係按小時計算啦，而唔係一個以自僱嘅人士方式嚟俾呢個薪金俾佢噶。咁所以咧，你喺不同嘅情況要睇下你嘅工作方面係如何咧，個條件係點樣咧，咁然後我先可以決定到你到底應該係自僱人士啊，定係員工啦。有冇一啲例外嘅情況咧？就係一個自僱嘅人士咧，原來都係可以攞到一啲員工嘅法律嘅保障嘅咧。嗱，咁係有咁嘅機會嘅喎。嗱，咁譬如咧，如果你係有一個房屋方面咧，你係要有一個小裝修嘅時候咧，咁好多時你係會僱用一個人咧，就係同你係承包呢一個裝修㗎。咁佢亦會俾一個價你咧，就係幾多錢可以做成呢一個工程㗎。咁但係中間咧，如果呢一位人士咧就係受傷嘅時候咧，咁原來有可能咧，如果佢係冇呢個 license 嘅話咧，咁可能咧你嘅房屋保險咧都要作為咧當佢係一個員工咁樣咧，就係俾一個工傷嘅賠償俾佢噶。咁所以咧喺某些情況之下咧，係有機會一個自僱人士咧，原來咧到最後係可以攞到呢個員工嘅保障同埋福利噶。如果咧喺美國嚟講咧，一個有專業相關牌照嘅人士咧，咁佢好多時都係會有佢自己嘅工具啦，有佢自己嘅貨車啊，或者佢嘅 truck 啊可以出入啊，咁同埋咧佢亦會自己能夠決定咧佢嘅電工嘅工作咧應該點樣做嘅。咁嘅情況嘅時候咧，佢就冇呢一個所謂員工嘅一個福利啦。咁當然啦，喺陳生呢個案件嚟講咧，因為佢係冇牌照啦，咁陳生就話咧，因為呢個僱主咧係會專車去車佢去返工啦，同埋咧全部嘅工具咧都係由呢個僱主提供㗎。僱主亦會話俾佢知咧，應該係喺邊一度做啊，呢個電工要喺點樣做法啊。咁所以咧係有好多嘅指示俾佢㗎。咁變咗咧，佢反而咧就係有呢一種嘅員工方面嘅福利咧，就係會受到呢個工傷嘅保障嘅。咁老闆嘅工傷保險咧，就要提供呢個醫療嘅服務俾佢啦。喺佢唔返得工嘅時候咧，仲要俾呢個出糧俾佢啦。咁到最後咧，評估咗佢嘅傷勢嘅時候咧，仲係有一個和解嘅數字俾佢。咁變咗咧，陳生係有受到一個好合理嘅保障同埋賠償嘅。